料咧就可以咧，嗱呢個嘴咧就可以中間條線先，然後咧，OK，嘴開始啊，跟住咧畫個眼啦，個眼喺呢度，攞咗個眼嘅位置啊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咧就攞少水啊，謝謝。嗱呢度難啊，攞多少水喺度，好少嘅啫，唔好多啊。佢一多就化晒。淡少少墨，唔好咁深墨。唔怕佢化咩下？你點嗰啲水啊？所以要化化地咯。乾啲就係要化，佢要化少少，一化多就和咗就啦。係咯，化多就哦，好易係咯。好難溝。我哋控制嗰啲。個胸啊！咁咧就好簡單咁樣畫出翼，一個白色嘅多嚇。嗱，個形狀已經攞到出嚟啦，係咪？啊。嗱，你畫眼睛咧畫咗之後咧，成隻生咗啦，係咪？係嘛？我以為你呢隻係眼嚟㗎，頭先咁呢度係乜嘢嚟？佢咧，凡係咧呢啲後邊咧呢啲陰影嚟嘅，咁咧就有如果有黑呢個係陰影嚟嘅，有呢啲咁嘅陰影咧，隻眼咧變咗係醒目啲啊，嚇冇咧就襯唔起個眼嗰個嚇。呢啲係嗰啲羽毛嚟嘅，走出嚟嘅羽毛啊，咁樣。加啲墨色，好淡嘅，好淡嘅。加呢度少少啦，加呢度少少啦，啊嗱，加呢個點啲啦嚇，咁啊加呢度點啲啦嚇。咁咧你就可以咧，得乾咗之後咧，再濕張紙嚟加白色，白色啊等佢濕咗佢，然後咧有60成乾，然後上白色，唔好乾晒，亦都唔好太濕，都係太濕就上。你而家算係咪好似你而家嘅濕度啊？而家太濕啦，太濕啊，乾啲咁多先，你就可以濕咗張紙佢。呢個順便染埋色啦，係嘛？呢啲啦，你乾咗之後咧，呢度咧可以加啲加啲呢啲嚇，加多層
啊，加多少少喺度嚇，咁樣加落去啊，咁樣加啲咁多麥藍色啦嚇，啲花青加麥啦嚇，少少加落喺度，咁啊咁少少地咁加落去嚇，咁啊染色嘅時候咧又多層次啦。嗱而呢個柳條咧就可以用啲蔗麥色啦，加少少蔗麥啦嚇，咁喺度加上去啦，咁啊加翻落去啦嚇，即係你咁樣加住，沿住去加啦，慢慢加就得噶啦嚇，咁就可以噶啦嚇。好好好，好多謝。